小米粥點樣煮先可以又靚又多米油呢？嗱，樂哥揾大廚靜雞雞偷個師㗎，關鍵分享3點俾大家，覺得有用嘅點個讚。好多人煮小米粥第一步就搞錯咗啦，洗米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用力去捽佢啊！啲小米一旦捽碎咗，好難出米油㗎啦。洗完係唔使再浸小米㗎。第二個關鍵點，記得水滾之後再去落鑊煮啊！千祈唔好用凍水啊！用砂鍋嚟煮小米粥，水同米嘅比例幾多合適呢？大廚教落就1:13，唔使專門去量佢㗎，教你一招啦，攞電飯煲嚟度就得啦。所有嘅電飯煲都有煮粥嘅刻度表嘅，嗱，你半杯米呢，就按照刻度表接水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大火煲到粥水再次大滾之後，記得過程中呢要攪拌一下，防止佢黐底啊。水滾之後轉細火，冚蓋再煲40分鐘。可以咧加幾滴花生油落去，更加香滑嘅。煲小米粥咧可以加好多食材嘅。今日咧嚟加啲靚嘅大連遼刺身。嗱，你睇下我哋啲海參都係即食嘅大連遼刺身，唔使泡發咁麻煩嘅喎。最尾10分鐘左右咧，再放啲海參落去就得啦。最後一個關鍵點啊，煮完之後記得熄火，再焗多佢15分鐘。咁樣出嚟嘅小米粥咧，米油又靚，營養又豐富，攞嚟做早餐一流啊！